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好啦，大家請坐下。講我哋個《維摩經》，講下呢個不着世間如蓮花啦。印度人咧好中意用嗰啲荷花啊、蓮花咧嚟比喻君子嘅。咁我哋中國人都係啦，用蓮花嚟比喻君子啦，係嘛？烏泥之中而不艷也。我哋普通人咧話唔厭啊，假嘅。我哋啲朋友周圍咧話，食飯啦、行街啦、嘰嘰呱呱啊咁啊。我哋冇錢有時可能人哋唔叫你嘅，知道你哋俾得起，經濟過得去，咁人哋梗係會叫你去點樣 enjoy life。揾咗咁多錢做乜嘢？唔去 enjoy 咁嘅意思。你又得閒，有時間又有咁嘅經濟能力，你通常都會去應酬下嘅，體會下世間呢啲其實學無來都冇乜所謂嘅，我覺得係，因為你要合群嘅。如果成日都係咁樣，喺學無來當中你咁啊，好容易過一世嘅啫，係浪費一生人嘅時光嘅。對佛家嚟講啊，無常隨時到嘅，冇人會話俾你聽無常幾時到幾時到。如果能夠知道自己無常到嘅話咧，好辦啲係咪？啲人冇乜預兆嘅，所以因此咧，佛家講成要記住無常。所以話咧，一個人食到100歲，如果唔知道乜嘢叫無常咧，係話呢個人係白食嘅，即係白食100歲，或者冇乜意思，就吃喝玩樂。所以佛陀講啊，一個人食咗100歲，唔知道乜嘢叫無常咧，佢話咧，你係白食100歲，我都相信係。佢話不着世間如蓮花，呢個蓮花即係講啊，你喺世間上先講，我哋接觸好多嗰啲雜染嘅嘢，或者雜氣嘅嘢，但係咧就好少吹蓮花而不染嗰啲污泥。蓮花好似君子咁清淨，但係嗰啲污泥咧就係養住嘅蓮花。所以在大乘佛教嚟講咧，小乘佛教就我係君子，我想香污泥我唔會染佢，我唔理佢，我唔接觸佢等等。好清淨，但係大乘佛家啲菩薩又唔係咁諗嘅喎，污泥先去養到呢朵蓮花。蓮花唔係自己標出嚟嘅，係要好多條件啊！呢個蓮花先可以咧生長得俾人欣賞。呢個蓮花好靚啊，等等咁。因此對大乘睇同南傳佛教嘅睇法唔同，南傳佛教我係君主，鶴立雞群，哇，清清淨淨，同你同嘅咁樣樣。大乘咪能夠成為菩薩道，因為啲雜染嘅眾生，因為啲凡夫嘅眾生，培養到我第日咧行菩薩道，第日咧成佛都靠呢班眾生，好唔同係嘛？所以就佛教點解講眾生平等啊？成佛唔係個人嘅問題嘅喎，即係講眾生係你嘅資源，所以大乘佛教唔係利群。佛在世間説法第咗40年啦，上呢甚深嘅智慧，我哋食咗甚深微妙法，係咪？因為微妙法嚟講係甚深嘅智慧。當然呢個智慧唔係空空洞洞嘅智慧，包括咗佛陀嘅種種嘅功德，即係無量心啊、四解脫啊、18不共法、四正勤啊，乜嘢所有嘅功德同智慧。咁啲功德係從咩？從眾生嗰度咧培養出嚟。所以對佛家嚟講係，嗰個人幾惡幾兇殘幾乜嘢都好啊，用一種慈悲嘅智慧，用智慧咧去觀察點解佢會咁嘅樣，點解呢個眾生會咁兇殘，或者呢個眾生點解會咁慈悲，點解咩原因，就用種種不同嘅方法去度眾生。做佛陀唔容易，善巧悟入咧，有方法去悟入咗，原來所有存在一切或者所有存在嘅事事物物，不論係有情嘅或者無情嘅一個存在，佢本身就係不可得嘅，不可得，但係佢會存在。所以空寂必定係從咩？一切法而話不見空寂，冇一切法你冇可能話不見空寂嘅。所以不見空寂係指一切存在嘅事事物，就唔係離開事事物物空啊空啊，唔係咁嘅樣嘅。咁大家要知道啊，你周圍隔離嗰啲人咧係你培福培智慧嘅好資糧。空咧原來咧係要嗰啲嘢 support 你個空嘅，即係有事事物物咧，你 support 你個空。呢個空係單單獨獨嘅東西叫做空，係因為嗰件事物嘅存在，所以你話佢不見空。所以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啦。唔會黏着，但係唔會撥無因果，唔會撥無存在嘅事事物物。大乘佛教了解咗佢之後，唔黏着，一樣可以行菩薩。所以感眾生因啊！
佛陀啊，心上安住空寂中，空寂中即係講，我雖見到你，我知道你空性。性空咁樣有咩分別咧？佢個本質係性空，但係咧由於眾生嘅福報唔同，有茅屋，茅屋即係冇乜福嘅住茅屋，有福報嘅就住幾千萬嘅屋，但係都係性空。哇！億萬嘅，哇！呢個我中意，茅屋我唔中意，實際本質都係性空。能夠在呢種空着心安住，都係性空，所以自在啊！我哋又唔自在喎，茅屋唔好搞我住茅屋，我真係唔住啊！但係嗰間屋億萬，好我去住咁樣啦。話佛陀能夠安心，去到邊度都咁安心，我哋唔係㗎啦。當有呢種嘅心理嘅負擔嘅時候，你就唔安樂啦。去到邊度都唔安樂。但係佛陀點樣知道一切佛本來就係性空嘅，所以咧心好自在，安住空寂中，即係一切法都有空寂中，即係性空嘅。雖然在世間40年見咗道之後，即係成佛咗之後，來來往往喺印度嗰個恒河嗰度，又上又落，又上去度眾生。咁啊，來來往往見好多人嚟求法啊，或者佢又去度人咧，與千差萬別嘅世間諸法不生現象，不生現象在種種啊見不同人又好見，有錢又見，冇錢又見，大官皇帝又見，乜都見，啊乞衣又見，又去度啊，世間諸法不生現象，所以我哋個個都現象啊！我中意食貓，我要鹹又要淡又要甜，要乜，呢啲好食，嗰啲唔好食，好多追求。當然咧，我哋就凡夫個境界，咁你想跳出三界都幾難。破有論咧有咁講，破有論邊個作咧？全名嚟講係大乘破有論啦，破有即係世間嘅種種，你覺得係真實有，唔係否定緣起有啊！大家要記得，佛教冇否定我哋呢個身體嘅緣起，眾緣和合，色受想行識，地水火風等等嘅。破我哋嘅嗰種內心覺得係真實，凡有我執一定係煩惱，你以自己為先嘅。大乘破有論咧就係龍樹菩薩做嘅啦，趙宋師護所譯嘅，講到略說諸法無生，諸法本係不生，不生即係緣起啦。係咪真實自己生？唔係他生，唔係共生，唔係冇因而生嘅，都係叫無生啦。自分別起，自分別即你自己分別，冇來冇事，係自己內心個問題。產生咗你生生世世受苦受難，千祈唔好話邊個俾你苦難。修行咧，在佛家嚟講啊，唔係人哋令到你受苦受難，係你自己嘅問題。所以話自分別而起，在世間無世間故，無出世間。無世間故係指乜嘢咧？世間不可得，世間不可得。如果世間係空性嘅，仲有冇個東西叫做出世間咧？出世間係從世間而嚟噶嘛？世間出世間皆不現象。世間嚟講，我哋世間所見嘅一切啦，係嘛？出世間就係勝於世間嘅一切嘅事物，啊或者係出世法初果、二果、三果、四果啦。菩薩從初地到十地咧，叫出世間嘅事物嘛。世間就係我哋嘅見物覺知啦。佛陀咧在呢種清淨之中咧，不現着世間嘅種種，唔係講佢唔知，係不現着啫，因為知道性空。出世間就勝過世間嘅一切事物，亦都唔現着，就好似蓮花出於污泥啦。而不着水，亦不着於污泥啦。所以話啦，不着世間如蓮花。你睇好多印度嘅大乘嘅，通常用呢個蓮花譬喻嗰啲聖者嗰個悟性嘅。當你成咗大覺者之後，你不着世間，顯示佛陀在世間得其自在。我同你咁自在咧，去到邊度就分別到邊度。佛就因為自在，你知唔知啊？你供養係乜嘢好食就照食。我同你今日難食就係難食噶嘛，係嘛？唔夠鹹喎，唔夠甜喎，唔夠咩啊？落啲鹽咧唔同味啦，落啲糖又唔同味啦，咁之類，呢啲叫唔自在。你俾啲食物控制咗我哋，點樣自在咧？佛菩薩咧就話佢咧去到邊度，你供養乜嘢，佢都唔會話鹹啊、淡啊、甜啊乜嘢之類嘅。總之咧，我總係覺得係有神通，冇理由我覺得淡你唔覺得淡。咁啊，佛陀咧於世間得其自在啊！咁啊，佛陀咧。總之好嘅唔好嘅不受動搖啦。你要講啊，呢個係佛陀梗係咁啦，千祈唔好咁諗。咁即係你點啊？講我哋學佛噶嘛，咁學佛咧多多少少我哋都要做下嘅，戒衣都要做下啦嘛。啊，做唔到10分，都希望做得1分啩。
都有多啲涵養啊，係咪？個心機咕咕聲嬲緊啊！咁我咁失禮人咧都唔好話惡形惡相啦，係咪？慢慢地就學2分3分，慢慢咧就成佛啦。咁啊，所以咧得自在，所以唔簡單嘅，你知唔知啊？你咁睇又好似好容易，但係你做起上嚟好難，真係好難。佛陀得我唔得，佛陀得我唔得，咁你永遠今世又唔得，下一世又唔得，下一世又唔得。咁如果你今世都能夠喺10分之中做1份，我忍住，所以講我都未做唔到嗰個境界，我都忍住啦咁樣，咁咧開始慢慢做到啦。所以咧話得其自在啦。佛陀在因中就行菩薩道咧嘅時候咧，就以清淨智者呢般若智咧，了知理解到諸法嘅如夢幻泡影，就好似金剛經，係有為法。我哋呢個身體叫有為法，呢間屋叫做有為法。一個地震，一個風災，嗰個景幾靚都好啊，就變晒形。人又係咁，景又係咁，乜嘢都係咁。即在你夢中曾經係見過。南柯一夢係真嘅，人間好似好真實，在佛家講唔真實。咁我哋佛家講啊，過去、現在、未來不可得，早已經講咗。過去際、現在際、未來際都係不可得，冇實在叫做時間。係我哋在乜嘢時空裏頭就感覺呢個時間，大家公認嘅，公認講幾多點、幾多點、幾多年、幾多年咁係我哋公認嘅。咁如果你去到第二個星球咧，佢個轉動唔同嘅話，另一個星球佢個球轉動啊快咧或者慢咧，佢嘅時間觀念唔同我哋。佛陀咧能夠通達一切法空性，所以大家要知啦，你想愛智慧咧，成日要提醒自己，你周圍嘅嘢，包括你嘅身體，都係唔實在嘅，係要靠條件先存在。唔好覺得自己好真實。冇空氣你係死得，冇食物你係死得，冇水飲你又死得，冇太陽又死得。所以你係靠好多條件，你唔覺得？你唔覺得你需要靠條件存在？你覺得一出嚟就係咁個樣，好實淨，好個獨立體嘅，好實淨，一啲都唔實淨。學佛嘅人應該要知道啊，一切存在都係冇實體嘅，佢係唔實淨嘅。所以咧，佛陀啊，常善入於空寂行啦。我哋咪咧覺得好真實，好真實，好真實。所以我哋成日要明爭暗鬥。明爭暗鬥就係因為我哋覺得好真實，我永恆存在嘅，永遠存在嘅，所以你先至會同佢鬥爭嘅。佛陀因為知道一切法咧冇實體嘅，有條件嚟，條件唔嚟嘅時候就咁咯，係嘛？所以話善入上上，時時觀察，能夠善入去正入呢個空寂行，空寂即係呢種嘅修行嘅狀態，行即係個活動。我同你咧唔係常入於空寂行，常入於咩？有啊！你攞親我嘅嘢，我同你死過；你鬧我句，我同你死過。讚下我咧，我就中意你；你幫下我，我又中意你。咁於是啫，又作惡又作善。所以我哋話，我哋人類咧係善惡侵亂，係從呢個情緒而嚟嘅。你嘅情緒中意唔中意而嚟嘅。呢個空寂行呢個行字咧，唔係修行嘅行啊嚇。所謂空寂行就係指空三昧，空即係證得般若三昧。呢個空心即係般若三昧。好似我哋嘅須菩提尊者咧，證得解空第一。你個解空第一咧就係空三昧，諸法空寂性不可得。善入咧就即係個善入空寂性，呢個善啊顯示佛陀在世間咧出入自在自如啦，係嘛？出入自如，但咧不歪於諸法空寂。即係佛陀出入自在嘅時候，入定又好，出定又好，都能夠安住。你頭先講安住諸法空寂性嘅。佛能夠了知諸法法相嘅如云如假。頭先講啦，我哋凡夫咧唔覺得諸法法相，即係所有存在嘅事事物物，包括你親戚啊，包括你嘅貓貓狗狗，包括你間屋啊，包括你架車，包括你所有擁有嘅嘢，我哋唔會覺得如云如假，我哋覺得多麼真實啦！佛陀能夠了知如云如假嘅時候，不在一切法上啦，唔在一個事事物上咧執着呢個係我嘅，呢個係你嘅，咁樣咧產生咁多爭執，咁多嘅問題嚇。問題咧當然係小事啦，自己解決。佛陀咧唔會執着等等咧，因此咧能夠得到咩無掛礙嘅行其當行啊！無掛礙，我哋真係當然好多掛礙咧，有掛礙當然唔會自在，唔會自在一定嘅啦。所以話咩啊？達諸法相無掛礙，達諸係通達一切存在嘅事事物物，唔會俾佢咧
障礙你，叫無掛礙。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俾某樣嘢障礙你咧，你就唔自在，唔自在咧，你就瞓得唔好，食得唔安樂，啊咁樣掛東掛西，掛東掛西啦。我講呢個世界叫做依報，我哋呢個叫正報。正報即係講你嘅善惡業令到呢個身體出現呢個身體去受呢個福樂或者苦難嗰報。咁啊依報咧就係依個地球。咁啊睇下你出生喺咩地方嗰個依報。你將啲地方有福報，好似香港嘅，咁啊好自在，衣食住行唔使擔心。假設你嘅依報唔好嘅話，中東就打緊仗啦。大家都知道衣食住行好重要噶嘛，所以我哋總之依世界依呢個地球嘅依報啦。世界於虛空，即係呢個地球喺虛空度漂浮。於虛空，虛空平等更無所缺。好啦，呢個虛空啊，呢個譬喻嚟㗎。譬如個虛空平等，平等即係講。我唔理你邊個星球啊，地球好啊，乜球都好啊，水星啊、火星啊，乜星都好，我呢個係虛空，我就平等。你中意喺邊度都得，飄喺邊度都得，我都唔理你。虛空平等更無所依。虛空依乜嘢啫？係咪？你個地球依虛空就咁樣氹轉咧，要靠個 space 啊，虛空嘅你氹轉，虛空無所依也。即係譬如佛陀嗰個智慧，無所依、無所住咁嘅意思。當知佛嘅意思啊，整一心平等性。就好似虛空咁啦，一切無所取着，無所取着，即係無所依着。我哋有咩依着？你知唔知啊？你中意個人日記，中國人嘅譬如係非常之好啊，一日唔見你啫嘛，好短時間啫嘛。哎呀死啦，做乜要去邊度？咁咪實掛住你，呢個係咪有掛礙啊？你打坐你打唔到入座，因為你實掛住佢。打坐最怕有掛礙，你掛礙入唔到地。佢話咧，一切無所取着，你先至入到地。佛法能夠整得真平等空性，平等即係空性啊！一切無所掛礙，先至無所取着；無掛礙先唔會取着。不但萬有諸法皆空啊！你唔好當邊個虛空啊，師傅點乜空啫咁啊？唔係叫你掉低佢哋，唔係叫你離開佢哋，而係講埋你同佢相處都知道佢空性，係唔係真實？佢同你一樣唔真實，要靠條件，要靠空氣，靠乜靠物，靠食物，靠乜先會存在。所以你同佢係平等空性，時時咁諗，時提醒自己，你就唔會有掛礙啦。大家都空性，佛亦是空，所得功德亦空。所以佛係乜嘢咧？佛亦都係由種種條件悟到嗰個道理啊！佛都係空，你唔好話成咗佛就實在個佛，佢能夠成得佛就係因為悟到空性而成佛，唔係悟到空就變咗有。我悟到空性啦，所以我實係佛啦，咁啊又係錯嘅。所以佛亦是空，又係不但萬有諸法皆性空啊！佛亦都係性空，所得嘅種嘅十法不共法啊、性無礙解啊、即無量心啊、四正勤啊等等一切功德，亦都係性空，唔係講話斷滅空啊，係即係性空。因為一切皆空啊，皆性空啊，加個性空好啲，所以一切法上啊，無所依而得自在啦，無所住而生其身。無所住着任何人，無所依啊，即係無所依着一切而自在，因無所住而生呢種嘅無所黏着嘅心，咁咧你就成功啦。無所依係即講係照樣同你做，但係心唔會有掛礙，好自然去做，但係無掛礙，唔係叫佢手唔喐唔諗嘢叫無所依，一樣你叫佢做乜你照做，因為分佢做乜你照做，但係佢唔會有掛礙。我哋有掛礙，無掛礙即係知道性空嘅咁嘅意思。有掛礙就因為你覺得係真實，有所依咧你就有掛礙。能夠咁樣無掛礙、無所依嘅空王，即係話佛整得呢個空性，即係空王咧。我哋不歸敬佢，就會歸敬邊個咧？所以寶積長者啊、寶積菩薩咧等咧就話啦：稽首如空無所依啦，稽首就係頂禮，如空無所依就佛陀能夠好似。證得諸法空性，無所住而生其身。我哋嘅中國啲大德咧，嗰啲禪師咧，當係證得呢啲空性嘅時候咧，佢通常講下我與佛無異。與佛無異，即係講佢證得個空性，但唔等於佢個神通啊、功德啊乜嘢同佛陀平等嘅。因為係咪多生修，唔係經過三大阿僧祇劫培福培智慧，但係證得個道理係冇差別，證得空性係冇差別，但係咧福報。智慧係唔同嘅，所以啲大德冇30以上80種好嘅。對分講完咗啦嚇，而家講甲二咧就正宗係
即係正式嘅內容啦。咁啊，月一咧啲月一係直視得佛覺淨，不可思議解脫。直視即直視開直接講點樣能夠成就佛覺咧？佛覺淨即係你整得呢個佛覺唔簡單嘅喎嚇，就不可思議解脫啊！咁啊，丙一罪情啦，罪就講嗰個情況，講寶積長者呢個菩薩咧讚歎佛咗一輪之後咧，就正式入去個主題啦。所以咧呢個時候即係啱啱講完讚歎佛陀咗之後，長者子咧或者菩薩啦嚇，講此偈義即係讚歎佛嗰啲嘅偈頌完咗之後，就繼續講啦。白佛言：世尊是500長者子，即係包括埋佢啦嚇。500長者子包括去501啦，好似。皆以發無上正等正覺，即係發呢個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即係無上正等正覺或者遍正知啦。願咧就希望聽到願聞聽到佛國土清淨，唯願世尊說諸如菩薩淨土之行啊！咁點解會提出呢樣淨土咧？佛淨土咧係因為嗰500隻，記唔記得啊？嗰500個隻將我合起上。裏頭咪現出好多嗰啲乜淨土乜淨土啊，又有雜現淨土，又各個淨土咁啊現咗出嚟，所以覺得咧就要請佛陀講，你善喺呢個銀幕啊，應該講銀幕啊，嗰啲遮嘅銀幕當中咧，見到咁多嘅佛嘅淨土，想聽下點解個娑婆世界唔係叫淨土噶嘛？在我哋凡夫嚟講，呢個娑婆世我哋住緊呢個地方係唔係一個淨係一個穢土？穢土即係。乜嘢穢土唔係話個地方污糟邋遢，係我哋嘅心雜染，係我哋嘅心啊睇過唔殺到人亡啊，乜嘢惡事都咁做嘅，所以叫穢土，咁就唔係話乾唔乾淨嘅地方。咁多個淨土之中，佛國土淨土，請佛陀介紹下菩薩點樣成就莊嚴呢個未來自己嘅淨土呢個嘅修行。我哋嘅修行係乜嘢？你睇下今時咧。拜下佛啊，誦下經啊，布下施啊，持下戒啊，仲有咩忍下人啊，修下禪定啊，嘰哩呱啦咁做一啲，又唔係好專心去做。我哋係咪莊嚴咁淨土啊？梗係唔係啦！你自己都未顧得掂啊，莊嚴淨土，你自己充滿煩惱。印度當時嗰啲人咧，就覺得呢個世界太苦，因為有4姓階級啊，有4姓階級啊，令到嗰啲人呢一種咧，即係要解脫呢個枷鎖，4姓階級嘅枷鎖。就算而家現在嘅印度都係4姓階級嘅，你知唔知啊？嗰啲階級低嘅嗰啲首陀羅啊、吠舍啊嗰啲咧，佢就唔係婆羅門啊，又唔係嗰啲皇親國戚嗰種階級嗰啲人咧，就覺得好苦。點可以跳出咧？所以咧，當時嚟講咧，就初期嘅大乘經裏頭咧，提出淨土啦。初期大乘，如果你喺《阿含經》唔會講淨土嘅，《阿含經》唔會講淨土，係到初期大乘開始講淨土。要適合一般苦惱嘅眾生。啱佛陀講嗰啲37道品啊、聖諦啊、神因係俾啲苦行僧，等佢快啲解決，跳出三界，唔係去淨土㗎，佢哋唔承認有淨土嘅，跳出三界。咁啊，佛陀咪講你等你快啲跳出三界咯。好啦，到大乘開始興起嘅時候咧，係對普羅大眾，即係一般在家人，好似菩薩咪在家人咯。呢個世界咁苦咁我哋又跳唔出三界，又知道自己冇辦法修呢個37道品啊、聖諦神因緣，咁點算啊？咁啊，佛就睇見有淨土介紹，所以就請佛陀介紹淨土行啦。但係照咧呢個淨土行咧，就係呢個國土，就唔係呢個娑婆世界。當然呢個係我哋嘅希望。他朝我自己都有一個淨土，我可以攝呢班眾生，我度呢班眾生嚟我個國土咧。要做啲乜嘢咧？有咩條件咧？咁佛就答佢啦：善哉寶積啊，乃能即係你啊，能夠啊為諸菩薩問於如來淨土之行，即係你代菩薩其他嘅菩薩啦，不但500長者仲有其他在場嘅嚇。於如來呢個淨土之行，諦聽，善思念之，當來語說。大家要知道啊！《阿含經》又好，我哋中國即係呢個大乘經又好，一定講諦聽。你好好地聽，留心啲聽，仲要記住去善思念，仲要聽咗之後善思念，仲要諗下去，當為語說啊！我就會為你講啦，就唔好坐喺度瞌眼瞓喎。於是寶積及500長者子啊，及500即係501啦，
就教言聽啦，就聽佛陀開示點樣行菩薩道，而成就他朝自己嘅淨土啦。你寧願人哋創造嘅淨土俾你啊，或者自己創嘅淨土咧？就係罪分講完咧，接住講正宗分度咧，就講咧個發起人講呢個提出個佢哋嘅思想啊，或者等等啦。首先直視咧得佛覺淨不可思議嘅解脫，其中咧呢個經文咧於中咧初期係長者子嘅罪情啦，呢個罪情咧即係講我哋點解要嚟見你咧？要見你做乜嘢嘢咧？咁啦，話願大慈大悲世尊替我哋開示講諸菩薩嘅淨土嘅修行。呢個修行同初地同十住實行實會香，十住實行實會香，咁就初地到十地，即係叫因地菩薩啦。通常你聽到因地菩薩係指咩？十住實行實會香，係咪？從初地到十地，即係個 stage 就講你去幾多煩惱，就證得部分嘅智慧，即係你開竅咁嘅意思。聽咗啲嘢你去做，做咗你開竅，開竅嚟去除咗一啲煩惱。然後咧，你智慧增長，但係你仲係好多煩惱噶嘛，係不斷咁樣去除煩啊、打坐啊、修行啊、布施啊等等，咁慢慢去煩惱、去煩惱、去煩惱咧，咁咧你嘅智慧一路增長，所以你智慧有啲係漸進咁增長，好少話咧，嘟一聲咧，好似坐火箭咁，坐底下捉佢開悟，呢啲人好少，唔係冇，係好少，但係多數呢都係漸進式嘅，所以先至有十住實行實會香。四加行，四加行就係你見到嘅，但係從初地到十地，就係逐漸去煩惱咧，慢慢到你最後啊微細煩惱斷除，所以叫因地菩薩。你行菩薩道嘅時候，未成佛之前叫因地菩薩啦。因地菩薩當有凡夫嘅因地啦，有聖者嘅因地。聖者要從十地，從初地菩薩就係聖者嘅因地，其他咧就凡夫啦，十住實行實會香，四加行。仲係凡夫嘅，所以我哋受到菩薩戒都係凡夫，未證得諸法空性。對諸法空性啊，你咪以為空空洞洞嘅空，證得空性係講你已經係聖者嚟嘅，等於阿羅漢多果如果生過四果，你一定要多果咧，一定要證得見惑消除，見解錯誤冇咗啦，欲界色界無色界嗰種誤解冇咗啦，咁樣叫見惑消除。然後到修惑，修惑咧。向二果、三果、四果，最後咧將個我就消除，嗰個嚟證得阿羅漢，逐漸將自己覺得黏執放下。初果係指阿羅漢未證得阿羅漢之前，個初果消除自己嘅錯誤嘅見解。譬如講，我對因果都唔知係咪，睇下呢啲人做惡事啊，你發達嘅，你做惡事佢又發達。我哋咁勤勤力力、老老實實，又唔見我哋發達，咁有冇因果嚟㗎嘛？咁你壞壞意。個做好事點解會俾人哋害㗎？嗰個人咧做好事俾人害，嗰個做唔好事嗰個咧幾多人捧住佢？懷疑個因果，咁呢個叫見解錯。呢個你要到初果嘅時候咧，呢種見解錯見解叫世間正見，你世間正見，然先可以得到出世間正見。從初果以上咧，個愛染執初係見解錯誤，然後咧個愛染啊。累積多生人，我個愛着自己多過愛人哋嘅，咁啊愛，慢慢叫做愛染執，慢慢收，一路到呢個我執放下，咁咧叫做證得阿羅漢。就阿羅漢點嚟啊？除我執見執，係咪好簡單啊？個個都有我執，我冇我執，攞住把刀追住你睇有冇我執，你即刻即係走咗去。嗰啲真正冇我執嗰啲人咧係蠢定。唔會因為你揸住把刀衝過嚟去驚，唔會嘅，唔會慌張。嗰啲係隨我執，我哋驚親啊或者怕黑呢啲都係同愚痴有關嘅。驚乜係愚痴，唔愚痴嗰啲人咧好定，發惡夢又驚得冷親，嗰啲係愚痴。點解叫愚痴啊？夢中當真。點解會當真咧？顛倒妄想。尤其是我哋人咧，夜晚咧怕黑怕鬼。點解你要怕黑？如果你好似啲貓貓狗狗咧，夜晚你睇到嘅嘢咧，可能又冇咁驚，因為你睇到，你睇唔到你先驚啫嘛。睇下呢個場合講咩啦？長者之所以向佛陀請問一個淨佛國土嘅呢種修行，因此現白借啦。佛咧特別將佢神通將佢變化合為一啦。呢個蓋之中出現一切有不同嘅淨土，種種嘅淨土啦嚇。
對佛生起深切嘅信心。嗱，呢係神通我一定㗎啦。你有神通我都信你啦，係咪？你有神通變通變身我都信你。咁相信佛咧會指示點樣咧去第日成就自己嘅佛國土。所以每一個遮以七寶力嘅莊嚴，即係每一遮咧用種種寶力莊嚴，顯示咧以慈悲心為主，種種功德給予莊嚴啦，咁樣一個symbol嚟嘅，一個象徵。獻蓋咧表示咩？功德回向於佛啦。八長者攞個遮咧俾佛堂，咁樣合一就表示回向。以發菩提心顯示咩？將來能夠成就淨土啦。大乘佛教嚟講咧，最緊要發大乘心。只係開悟心，南傳佛教一樣講發菩提心，一樣講 body 啊 body 即係菩提啦，即係講個人個菩提，菩提即係覺，我個人發自己，我想覺悟。大乘嚟講，除咗自己要覺悟之外咧，仲要覺他噶嘛，係咪？呢種覺他，所以顯示咧以發菩提心，所以唔理係南傳佛教又好，或者大乘佛教好，一定講發菩提心。你發咗菩提心，你今世成唔成就係另一件事。但係總之喺你嘅心田裏頭種下呢個種子最緊要。聽咗之後入意，入咗你嘅大法室裏頭，咁第日喺你大法室裏頭嗰個種子功能，慢慢咧就影響到你咧，就會去行菩薩道，就唔會怕辛苦。而家你哋係咪怕辛苦啊？做宣師，好辛苦嘅，但係宣師又驚蝕底啊！呢個咧表示咧，你個大法室田裏頭從嚟未曾有呢種菩提嘅種子喺度。今世發都唔會遲嘅，總之有心就得噶啦。在此特別聲明，嗰班500個長者個個已經係發咗菩薩，即係唔係普通人啊，唔係普通嗰啲未聽過佛法嘅人，就係咧要發咗菩提心先去再進一步咧去咧咩行向呢個菩提道啦。如果你唔發菩提心啊，點樣向呢個大國道嗰度行咧？所以菩提心係好緊要嘅。關鍵經有提到善財童子，大家聽過善財童子啦。53參對文殊師利菩薩有咁講嘅，我已發菩提心，而未知如何修菩薩行。我已經係左參右參噶啦，我而家都發咗菩提心啦。但係真正嘅菩薩行點做咧？同呢個維摩經嘅意思係一樣，同呢個布施菩薩講係一樣嘅意思嘅。要知道初期嗰啲大乘經咧，好多咧對淨土咧好向往。菩薩講嚟咧，當然好多啦，咁啊，但係最重要嘅咧，不外係咩？兩種菩薩行。第一個咧就係去度眾生，即係成熟眾生，等佢咧知道亦都去修行。係識得修行你就放手噶啦，跟住去度第啲人。同埋咧，你度眾生咧，呢班人咧第日成為你嘅眷屬，即係你嘅法眷啊嚇，就係世間嗰啲屋企嗰啲眷屬。屋企啲眷屬係害你，阿媽攞錢嚟。阿爸攞錢嚟，咁少錢嘅，如果你有家產翻呢100，你俾哎呀你咁懶啊，俾500，呢個100、500，哇點解多啲我少啲啊？咁就係鬧你啦！阿爸你偏心，憎死你，又憎阿爸又憎阿哥，因為俾得咁少錢我，佢係你哋嘅冤家債主，屋企嘅人無冤不成父子嘅。哇！你提醒我啦，真係好嘅啫。我哋講咗呢度好嘛？我哋起身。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好啦。